講真，呢個裕明門真係冇得彈，咗係珠海邊，一腳踏兩成，配套好到驚人。想買餸、約朋友、週末大娃，落樓行幾步就到優越城商場，樣樣都搞掂，根本唔使周圍走。開車去南平華發商都係5分鐘事。珠海最旺嘅商圈，買衫、食好嘢、睇戲，隨時想去就去，呢種生活先夠爽嘛。仲有個點最吸引，精裝現樓，價錢仲好抵，真係打破晒性價比個關卡。即買即住，收樓冇風險，住得超安心。精裝修夠晒體面，細節都好有質感，慳返成筆裝修錢同時間，一樣嘅預算，間屋仲比人哋闊落，屋企人多都夠住，咁正嘅筍盤，快來睇下啦！